各位同學大家好，今日同大家一齊探討下到底光係一種波定係一種粒子。咁大家喺高中 physics 嘅 compulsory 部分會學到好多 wave 嘅特性啦，而光係完全符合呢啲特性嘅，所以話光係一種 wave 呢個理解都係冇錯嘅。咁不如我哋一齊重溫下光作為一種 wave 有咩特性先啦。咁首先當然係 reflection 啦，當光照入一個光滑嘅平面，佢會產生 regular reflection。當光咧照入一個粗糙嘅平面，會產生 diffuse reflection。咁當光咧喺唔同嘅傳播介質之間切換嘅時候，例如由空氣入水或者由空氣入玻璃，佢會產生彎曲啦。咁而呢一個折射嘅現象咧，都可以解釋一啲生活中常見嘅錯覺嘅。例如我哋望向水入邊一啲物件嘅時候啦，我哋感覺到嘅深度係會比實際嘅深度淺嘅。咁啊，同時啦，當我哋將一啲白色嘅光啦照入一個玻璃三棱鏡嘅時候，咁經過2次嘅折射啦，佢會色散成彩虹色。咁呢個係因為唔同嘅顏色嘅光咧喺玻璃入邊嘅速度係唔同啦，咁導致咧唔同顏色嘅光彎曲嘅嗰個幅度都唔同嘅。咁呢個係光嘅色散嘅現象啦。咁除咗呢兩個現象之外啦，咁仲有 diffraction 嘅現象啦。咁我哋 recall 下 single slit experiment 啦。當 light ray 咧由一個 single slit 穿過嘅時候，咁佢會喺個 screen 度形成一個明暗明暗嘅一個梅花間竹咁樣嘅影像啦。咁除咗 diffraction， 光都係可以做到 interference 嘅。咁呢個非常重要啦。我哋 recall 下 Young's double slit experiment。咁啊，當光咧由呢兩個窿同時穿過嘅時候，咁啊佢會形成 constructive 同 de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咁就會喺個 screen 度咧形成一個咁樣嘅影像嘅。咁根據以上 wave 嘅特性，喺古典理論入邊，我哋認為光係一種波係毋庸置疑嘅。咁但係喺19世紀末，一啲科學家喺度做實驗嘅時候咧，就發現一啲好奇怪嘅現象，係古典嘅理論咧冇辦法解釋嘅。例如呢一個 photoelectric effect 光電效應。咁不如等我哋一齊穿越翻去1887年，睇下當年嘅科學家遇到啲咩難題先啦。咁喺1887年嘅時候咧，德國有一個物理學家 Hertz 咧，咁佢當時咧就做實驗，想證明 EM wave 嘅存在。咁佢咧就製作咗一組裝置，包含一個發射器同一個接收器。咁發射器呢一邊咧，佢就用感應線圈啦，產生高嘅電壓，咁就令到呢一個兩個銅球之間咧，因為電流擊穿空氣而產生出啲電嘅火花。咁啊，產生火花就會有電磁波啦。咁啊，傳送到去呢一個接收器呢一邊，咁其實咧佢就係一個金屬圓環嚟嘅。咁呢度咧有一個好細嘅罅隙啦。咁啊，佢就叫佢做 spark gap。咁啊，當電磁波一路傳播到呢個罅隙嘅時候咧，都會同時令到呢度咧產生出火花嘅。咁當然喺呢個實驗上，阿 Hertz 好成功咁樣喺歷史上首次好確鑿咁樣證明咗 EM wave 嘅存在啦。咁喺實驗嘅過程中啦，阿 Hertz 咧都有用到前面提及過嘅三棱鏡，將發射器發出嘅光分開成唔同嘅顏色，分別去測試。咁佢就發現咧，只有 UV 先會令到接收器嘅火花更加明顯。咁啊，佢又將 EM wave 例如 UV 照落個 metal 度，跟住咧會 emit 一啲 electron 呢個現象咧，稱之為 photoelectric effect。咁喺1902年，另一個德國嘅物理學家 Lennard 咧，佢就用咗一個類似咁樣嘅裝置啦，就 based on 阿 Hertz 嘅發現去研究光電效應。咁呢一個裝置嘅結構咧就好簡單嘅啫。咁首先就有一個真空嘅玻璃罩啦，入邊咧就有一個 cathode，咁其實就係一個 metal plate 嚟嘅。咁啊，仲有一個 anode 啦。咁跟住咧，佢又裝咗個 emitter 喺個電路上邊啦，去量度個電流。咁同埋咧有一個 power supply。係一個 variable DC voltage source，係可以提供浮動電壓嘅直流電嘅。喺呢個裝置 set up 出嚟嘅時候，個 circuit 係 open 嘅，因為 cathode 啲電子去唔到 anode 嗰邊。咁啊，佢就將唔同 frequency 嘅光啦，各自用唔同嘅強度照射落 cathode 上邊，去睇下有冇電子可以 emit 出嚟並且到達 anode。如果有嘅話咧，就會令到個 circuit complete 啦。係啦，咁啊，電子向呢個方向行。電流咧就係相反方向嘅。咁如果越多 electron 由呢度 emit 出嚟，並且到達對面嘅 anode，咁就會令到個電流越強。
咁個電流嘅大細咧就可以用呢個 ammeter 去量度嘅。咁喺佢嘅實驗當中，佢就發現咗一啲同古典理論相違背嘅現象。例如，根據古典嘅理論啦，任何 frequency 嘅光，只要強度足夠，都可以令到個金屬咧 emit 啲 electron 出嚟。咁但係事實上咧，只有當照入去嘅光個 frequency 係大過一個 threshold frequency 臨闊頻率啦，先至可以令到佢 emit electron 嘅。例如對於某一啲金屬啦，紫色嘅光咧，佢嘅頻率係足夠高，係可以令到 electron emit 出嚟。咁但係紅色嘅光咧，個頻率咧就唔夠高，去令到咧冇 electron emit 到出嚟。第二個 contradiction 就係根據古典嘅理論，強度高啲嘅光可以令每一粒電子 emit 出嚟嘅時候都攜帶高啲嘅能量，而事實上強度高啲只會提高 emit 出嚟嘅電子嘅數量，而唔會提升每一粒電子攜帶嘅能量。只有照射嘅光嘅 frequency 上升，先至可以提升每一粒 emit 出嚟嘅電子嘅能量。第三個 contradiction 就係喺古典理論入邊認為嘅 time delay 嘅諗法，亦即係話當光照落去金屬之後，係需要啲時間俾電子累積能量先至可以 emit 到出嚟。咁但係事實上，電子嘅 emission 係即時嘅。總結以上 Leonard 發現，只有當照射入去嘅光嘅 frequency 超過一個 threshold frequency，先至會有電子 emit 出嚟。而呢樣嘢係同光嘅強度同照射嘅時間係完全無關嘅。而呢樣嘢咧係冇辦法用古典嘅理論去解釋嘅。咁原嚟咧喺1900年，有另外一個德國嘅物理學家阿 Planck 咧就發現 radiation 嘅能量咧係一份一份嘅，而最細嘅單位咧就叫做 quantum 量子。咁喺1905年，愛因斯坦咧就延伸咗 Planck 嘅發現啦，並解釋咗光電效應，並因此獲得咗諾貝爾獎。咁呢個有一個好有趣嘅事實啦，就係愛因斯坦嘅諾貝爾獎並唔係因為相對論或者呢個 E 等於 mc²。愛因斯坦就指出，光咧其實係一束 particles 粒子，叫做 photons 光子。咁如果我哋知道一束光嘅 frequency，我哋就可以計出佢嘅 photon 嘅 energy E 啦。條公式咧就係 E 等於 hf，h 咧係 Planck constant，而 f 咧就係光嘅 frequency。咁呢個咧都會同時等於 h 乘 c 除 lambda 嘅，係因為 v 等於 f lambda 喺度依然成立啦。咁而 v 就係光速 c 啦。change subject 之後咧 ，f 就會等於 c 除 lambda， 代翻落呢一度咧就會成立㗎啦。咁呢一課咧會用到比較多嘅 constant 嘅。而呢一個咧就係愛因斯坦提出嘅 photoelectric equation。咁我哋一齊畫個圖解釋下佢係咩意思啦。咁假設我哋而家有塊 metal plate 啦，咁而家咧就喺度有一個 photon。咁根據前邊嘅公式啦，photon 嘅 energy 會係 E 等於 hf。咁將呢個 photon 咧照射咗喺呢個 metal。咁入邊嘅 electron 當然想 escape 啦。咁如果 electron 要 escape from 呢一個 metal，咁有啲咩條件咧？就要達到一個 energy 係啦。咁呢一個咧就叫做 phi，即係 work function of 呢個 metal surface。咁其實呢個 phi 咧係 based on 個 metal 嘅物料嘅，係啦。咁個 phi 係點計出嚟嘅咧？就係 h 乘 f naught。咁f naught 就係個 threshold frequency 啦。咁亦都係 based on 個物料嘅。咁呢個咧就係個 minimum escape energy of 呢個 electron 啦。咁即係話咧，當個 electron 透過呢個 photon 得到佢所需要嘅 escape 嘅能量，咁佢就可以成功 escape 出嚟啦。係啦，咁 escape 咗出嚟之後，咁佢所攜帶嘅動能啦就會係 k max。咁 k max 係幾多咧？就係原本 photon 有 hf 咁多，跟住咧佢 escape from 呢個 metal 咧就消耗咗咁多，係啦，咁就會兩個相減，剩翻嘅位置咧就會係呢個 electron 最大嘅動能啦。咁至於呢個 EVS 係咩嘢嚟嘅咧？咁呢個就係要睇下右邊呢一個裝置啦。咁其實左邊嘅呢個 metal plate 就係右邊個 cathode 啦，亦即係話咧個 cathode 呢度有一粒電子飛出嚟，行去對面 anode 嗰度，形成咗一個 complete circuit，亦即係話個電子咧係向呢個方向行嘅。咁個攜帶嘅電流啦係 k max 咁多。好啦，咁問題出現咗，咁就係 k max 係幾多？我唔知。咁點揾佢出嚟咧？
咁啊前邊有提到呢個 power supply 咧，可以提供一個浮動嘅 voltage 啦。咁啊，例如我而家就 set 佢個 voltage 做 V，咁啊佢就會產生一個電子向呢邊行。咁啊佢嘅能量咧都好簡單嘅，就係 E 乘 V。係啦，個 E 咧就係一個 constant 啦，呢個 constant。V 咧就係我提供嘅呢個 voltage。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可以嘗試去睇一睇呢個 ammeter 讀到個電流係幾多啦。咁啊可能會有個 reading 係正數或者負數啦。咁我就不斷咁樣調整呢個 V，直至咧個 reading of ammeter 咧係變成零。咁亦即係話呢兩個 electron 嘅動能咧係互相抵消嘅。咁如果係呢個情況嘅話咧，我就會話嗰一個 voltage 咧就叫做 stopping potential V.S. 啦。係啦，咁啊亦即係話咧呢兩個數咧會一樣啦。好啦，咁啊我哋做一個簡單嘅 calculation example 啦。咁呢一題咧，佢就話係一束光咧就照射咗落一個 sodium surface，佢嘅 work function 咧係2.36 eV 嘅。好啦，咁啊叫你計一計個 threshold frequency 同 threshold wavelength 啦。咁啊其實就好簡單嘅。咁啊 work function 即係個 phi 啦，或者等於 hf lot 啦，就會等於2.36乘 E。E 咧就係呢一個 constant 啦。咁啊其實就係呢個位置啦。咁啊將啲constant 代落去咧，就可以揾翻個 f not 出嚟㗎啦。係啦，咁而 wavelength 都係啦，因為 c 等於 f lambda 啦。咁我 change subject 之後咧，都好容易可以計到嘅。好啦，咁而 B 題咧就叫你計 maximum ke 嘅 maximum speed。咁啊 if 咧呢一個有一個光啦，係 wavelength 410 nm 就照射咗落嗰個 metal 上邊。係啦，咁啊其實最終咧我哋都係會想用愛因斯坦嘅嗰條k max 等於 hf 減 phi 呢條式啦。係啦，咁啊但係咧我哋 phi 咧係知道嘅 ，h 係 constant， 而 f 即係 frequency of 呢個 light 係未知。咁都好簡單啦。咁啊因為f 咧係會等於 c 除 lambda 噶嘛。係啦，咁啊將啲數字代翻入去咧，咁就可以計到個energy of photon 啦。跟住之後咧減翻呢個已知嘅 work function 咧，就係個 maximum kinetic energy 啦。根據以上嘅探討，我哋可以睇到 light 或者叫做 photon 啦，佢係同時擁有 wave 同 particle 嘅特性嘅。咁呢個就係 wave-particle duality 波粒二象性啦。咁其實 photoelectric effect 喺現實生活中都有好多廣泛嘅應用啦，包括用嚟發電嘅 solar panels，同埋平時經過啲自動門嘅頂嘅嗰個 sensor 啦。咁啊，其實呢啲都係運用咗 photoelectric effect 嘅原理去製作出嚟嘅。咁啊，希望大家鍾意今日嘅分享啦。咁啊，希望喺5月3號嘅 workshop 見到大家，多謝。